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Jessie Cat 澳洲生活。今日又到咗我哋喺澳洲揾嘢食嘅時間啦。咁最近珀斯嘅麻辣燙呢越開越多，今日我哋又揾到一間麻辣燙嚟試下啦。我哋嚟嘅時候係晏晝，所以店入邊唔係好忙，但係我估佢晚市呢應該會幾多人下嘅。麻辣燙價錢係4.300蚊100 gram， 咁就嗱聲睇下有啲乜啦。麵類選擇好似就唔係好多，反而係肉類方面呢，睇落去就唔錯嘅，有好多唔同嘅丸類可以揀，醃好咗嘅肉呢，亦都有好幾種，仲有海鮮添。本來應該仲有一個 freezer 嘅，但係而家就維修緊。相比起我曾經食過嘅麻辣燙呢度嘅款其實大同小異啦。不過都有少少嘢呢係得呢度先見過嘅，例如係好耐冇見過嘅福袋啦，或者係有通菜等等。今次難得嚟試一間未去過嘅餐廳，我就盡量夾啲喺第二度比較少見到嘅嘢啦。夾好晒之後就攞去磅重啦。我揀嘅呢一兜嘢呢，一共係4.9公斤嘅。而家佢哋仲做緊一個優惠，就係滿20蚊送白飯或者嘢飲。我哋揀嘅飲品分別係一罐王老吉同埋一罐清涼爽。我哋揀嘅麻辣燙好快就煮好咗啦。Luna 爸爸揀嘅係唔辣嘅牛骨湯底，而我呢係中意食辣嘅人，當然就要試下佢哋嘅招牌麻辣啦。我夾嘅嘢應該全部喺齊度啦，睇落去好似好多辣油咁，希望唔會太辣啦。正當我以為麻辣燙都係咁上下嘅時候呢，食咗幾啖有啲驚喜喎。首先講下佢個湯底先啦。頭先我揀湯底嘅時候呢，就問職員呢個麻辣湯底會唔會好辣？職員就話唔係好辣㗎。咁於是呢，我就膽粗粗揀咗個中辣啦。結果食落呢，麻同埋辣呢都啱啱好。我以前喺其他麻辣燙嗌少辣呢，結果又唔麻又唔辣，得個鹹字嘅。咁呢個湯底呢，可能係我食過咁多間麻辣燙暫時最好嘅一間啦。至於食材方面呢，一啲佢醃過嘅肉呢，都冇話醃到冇晒肉味嘅，所以我暫時覺得呢一間麻辣燙真係唔錯嘅。特別係好似響鈴呢一種會索湯汁嘅嘢呢，食落去真係幾好味喎。啱啱開始食，我已經覺得呢間麻辣燙我會再嚟幫襯啦。至於 Luna 爸爸揀嘅牛骨湯底呢，佢就覺得有些少失望啦，因為佢話飲落去呢個牛骨湯底完全冇牛味嘅，淨係鹹鹹地白晒咁。其實話係雞肉有得，豬骨有得，話係乜都得嘅。咁但係食材方面呢，佢都幾欣賞呢一間有啲例如係豆苗啊、通菜啊等等嘅中式蔬菜嘅。雖然呢個牛骨湯底好似麻麻地，但係其實佢仲有好幾種湯底可以揀㗎，所以下次再嚟嘅話呢，不妨試埋佢其他口味嘅湯底啦。